很便宜，加奶嘛。幾集咧？定係咩呢呢時仲有呢啲睇嗰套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哇，3蚊一個真係好平啊，西瓜。我都想買啊。係啊，3蚊個啊嘛，佢話。定係呢支啊？定係呢個啊？我哋買咗個西瓜3蚊個，勁抵啊！個個都買。呢個地方係屬於係內蒙古都係甘肅啦，銀川。我哋而家呢架車就係到地球心臟烏蘭湖。呢個就係沙漠嚟嘅，沙漠都可以種到草啊！犀利咧，中國。啊！頭先我見到幾隻陀螺，而家呢度冇嘅，點解？嗰啲咩駱駝啊？陀螺，笑死我！哇！嗰度好多草喎，嗰邊。我哋坐大家睇睇呢個幾大風，好凍啊！諗到都玩唔到行拍機，唔知拍唔拍到咧？太嚇人了喎！哇，太刺激了！拍出嚟嘅鏡頭就係燈泡嘅。就係呢啲行路啫嘛。啊，這個沒什麼。你玩衝浪咩？沒什麼。唔使嘥200幾蚊，都係咁樣玩嘅啫。好似這個才叫划不来。開車走啦，就坐呢啲車啦。我哋走啦。上面坐了幾個人？
再見啦，烏啦烏。其實都幾型啊！啲車咁泊晒喺度。我哋今日送機啊！過兩日我哋先。過兩日我哋先會再搭呢個銀川機場飛機翻香港。而家送咗團友翻去佢哋老家雲南啊，雲南昆明。長水機場。遲啲我哋都去昆明。11月我哋又去昆明，係啊！呢係咪叫緣分咧？我係咪依家叫緣分？唔係，你昆明見到又叫緣分。我可能真係會見到，不過都唔認得老實講。你又唔係咩咁，我哋又唔係咩咁突出。呢個就係銀川城市啦。得返司機同埋導遊，我哋兩個。呢個就係我哋酒店，過幾條街，而家行下逛下。今日係爹哋今日咪第6日啦？第6日啊？啊，第7日㗎啦？第7日啦！我第7日聽日走啊！我哋自由行啦，今日第7日啦已經，眼度都不知時日過。啊 ？OK。我睇下而家民生啲嘢食，哇！金魚啊！泥鰍下邊幾耐未見過泥鰍？竟然呢度仲揾到泥鰍。以前好似香港都有㗎。係啊，而家香港都有，去到好少。都冇人食啦，係嘛？食餐睇見，哦，睇數據啊！啊，冇隻仔啊！我想睇下嗰隻仔。麻雀啊？做咩養咗隻麻雀㗎？相思啊！佢呢隻唔係麻雀嚟嘅，又唔係相思，唔知咩雀。我哋都有，我哋走啊！直行就係古城啦。哦，呢條街會有車入嘅，所以要小心。發財仔，欢迎光临逐一火不是购物，店今日起店面升级，全场清仓一切物流，全场商品2.9折至6.9折，全场商品2.9折至6.9折，抓紧时间抢订单。係啊，好啊。我哋而家喺步行街行下就去到古城啦。佢呢度周圍其實你去大陸周圍都係咁噶咯，周圍都係整到咧古色啊金碧輝煌啊，其實都幾俗啊，我覺得咁樣，好似好老土咁樣，好似嗰啲咧，好似土豪咁樣，我覺得有少少似。整到咧反而簡單啊，原身嘅係啊，最好睇噶啦。你點解話土豪咧？形容中國人，明唔明啊？咁又唔好咁講，有啲唔係啊，係有啲啫。即係轉下。
呢個城市。上咗嚟個鼓樓，免費參觀。哦，呢個咪鄧？哦，呢個係咪鄧小平咯？呢個係咪？係啊，鄧小平細個嗰陣咯。喂，佢哋瞓呢啲㗎咋嗰陣？真係瞓足㗎喎，瞓隻啊！瞓隻啊！呢啲係啊，鄧小平咧真係我哋中國都係靠佢開放，香港繁榮都係靠佢嘅。其實毛澤東就係維持返中國咯，如果唔係四分五裂啦。我覺得喺呢個古城幾好喎，啱啱好似十字咁樣咧，東南西北都望到嘅喎，幾舒服嘅喂，喺度住我都滯啊！呢個咩字啊？流行山水氣清風明月，滴逐塵。啱啱十字啊，真係喺度夸夸咁樣。呢個歷史先，明朝古樓。機警六樓，睇下歷史㗎。建築中建於修建於啊嗰個。睇下呢個係邊個嚟嘅先？喺度談判啊！佢哋喺度。嗰陣係仲好似有個電腦啊嘛。得。冇話佢講咩？冇喎，又冇講佢係邊個，出邊又冇講佢係邊個啊？有嘅，冇嘅。喺度講咩先？哈力。革命紅色土地，1920。其實東北呢邊都係咩革命始祖嚟嘅。習近平。哇！2016年習近平已經咩？已經做咩啊？係。黨嘅黨員啊。未升嘅應該，佢仲去日本留學㗎嘛？咩嗰啲咩盧溝橋事變啊，唔知咩511啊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嗰啲，太難記。睇頭呢度。好。咩啊？邊個啊？我啊？唔係嘅，知唔知？我嗰兩對鞋啊，又要睇過，又要咩要小心嘅咧。哎呀，有個茶樽喺度嘅。
炭火擦擦鍋。下一間。雪和金秋，心底福利；花乌龙茶，原两杯，香气满杯，甜蜜心里。好似翻以前啲年代咁樣啊！呢度仲有皮草賣啊！羽絨廣場嗰啲。設計得意啊！今晚就入住呢間酒店第7日，我哋自己 book 嘅溫泉酒店。乜嘢？做咩？哦。你给留下去。我把您等完了以后，过了以后我再算那个啥啊，算结啊。呢度可以拍到我個樣㗎。咩啊？呢個啊？唔係。咦？你睇睇。哦，嗰個咩啊？入住咁掃我個樣，我真係俾佢激死啊！呢間就係我哋住嘅溫泉酒店啦，第7日自己 book 嘅，800幾蚊一晚，都貴啊！我哋去睇下我哋嘅酒店嗰個設施先。得唔得啊？好唔好 OK 啊？哎呀！幫濕翻嚟啊，都 OK 嘅。佢有少少似日風係咁樣係嘛？你好，加皮是吧？啊，是。啊！我哋啊可以泡溫泉啊！我拍緊。今日我泡個牛。今晚入住嘅房間，有得泡溫泉。溫泉酒店。呢度邊度嚟㗎？出唔出到去㗎？嗰邊出啊，唔出得。哦，呢度有個咩嘅喎？庭園咁樣好似。阿哥，我哋又嚟咗一個新地方，呢度成個地方都冇咩人，未入伙咁啊！好新嘅呢個地方城市小區啊！呢間就溫泉酒店，好大間啊！我去過溫泉酒店都好大間啊，成個 area 都係佢啊！啊？喂，呢個咩嚟㗎？咁得意嘅！哇，好多閉路電視啊！差唔多呢個係屬於渺無人煙咁滯啊！呢個地方，你行過嚟找東西村。嗰度有啲全部都寫住小吃啊咁樣嘅啫喎。喺嗰度啊，嗰啲即係嗰啲咩啊包子啊、
奶茶啊，冇乜特別。睇住個窿啊！好心嘅冚佢啦，揾啲嘢得啦，有個窿。終於揾得到。咩嚟嘅鋪頭？托管啊，仲多喎，幾間呢個咩？食剁椒麵喎，早餐。我哋嗰間酒店對面。喺度買衫買菜。我呢度到咗個咩？食串燒啊！呢個睇車啊！睇車！有架車過嚟啦！你唔識拍下你去睇車？我冇啊，我都睇㗎。啊！呢度好多車啦，呢度榴蓮西柚，然之後我食3蚊3蚊，好平啊！全部都紅棗嚟喎，10蚊3斤。即係今日我哋買嗰啲，呢個咩嚟㗎？香蕉梨啊！我而家咪就係走嚟揀。哦，哇！咩啊？好啦，今日第8日，我哋回家啦。現在搭滴滴到機場銀川，個名好好聽喎，個名銀川，成個日本以為去咗日本添。呢個機場有啲太空艙俾你租嚟瞓嘅，好得意啊！唔使錢㗎，唔知要錢啊！我哋拜拜呢個機場啦，銀川機場。好。